呢度就係七寶古鎮啦。我哋坐咗半個鐘車程左右，終於嚟到啦。唔知有咩買呢？細佬，你買緊咩啊？爆打檸檬茶。爆打檸檬茶，你要咗邊個樣啊？我得戚樣啊！哇，行到有一間好多垃圾嘢賣嘅鋪頭。哇！呢啲利是封真係正啊！哇！咁快我就變咗身啦，變成一個古代人去行七寶老街。Action！ 求神，求神，誠心禮佛來求神。哦，小姐，請問你尊姓大名？死開！百歲山飲用天然礦泉水，古人都有，超好飲。分子服務室。去完七寶之後，我哋就嚟咗四季民福食午餐啦！呢度好出名食北京填鴨㗎。等咗1個鐘之後，終於嚟到啦！我哋嘅主角。究竟值唔值得等1個鐘呢？一陣話你知。正啊！於是廚房第2道菜烤鴨，正啊！冇得頂。哇！喂，永安百貨啊！有咩買？你嚟過啦咩？現代與古代嘅交錯。係咧，你着緊古裝，但係遊覽緊南京東路步行街喎。行咗一陣就嚟到 M&M 專門店啦，我哋入去揀啲糖先。行下，我哋嚟到沈大城啦，呢度好出名賣糕點㗎。我哋只不過行咗一陣就買咗咁多嘢啦。我哋準備好去 mini 做 shopping 啦。夜晚餐我哋嚟食餐餐廳
度最出名嘅小籠包嚟咗啦，有2籠，估下有咩分別？其中一個係蟹黃小籠包嚟㗎，等我試下好唔好味先。唔錯，個小籠包幾多汁，肉質都幾鮮甜。頭先我試咗原味小籠包，而家試下蟹黃味先。好味，佢好多蟹黃汁啊，而且唔算好腥添。邊個好食啲啊？你覺得？兩個都好味。呢間小籠包店暫時係我喺上海食過最好味嘅一餐。真係？真係。咁你最中意食係邊一隻啊？個原味小籠包。原味小籠包有咩特別？好味，多汁，個肉鮮甜。哦。我又翻到嚟古代啦！我哋食完晚飯，話咁快嚟到2月啦，好壯觀，好靚啊！求神，求神，誠心禮佛來求靈神。和品尝了，更多体验和互动，等待您来打卡。呢個就係南翔小籠包嘅湯包啦，啲湯多到要用飲管飲㗎。可以啊。小心啊，小心啲啊！好飲，未曾教在下食。羅漢賓，羅漢樓。噔噔噔。